大家好，今日由世紀21宇田地產 Judy 為大家介紹太和區一個私人屋苑太湖花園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係440尺，2房2廳嘅單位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入屋睇睇先。呢度個玄關位，左邊有一個鞋櫃，右邊係飯廳，有一個儲物櫃。亦都有一個活動可以拉開嘅飯台，另一邊係客廳，呢一邊亦都有一個高身嘅儲物櫃，呢度可以擺放梳化，對面可以擺放電視機，對面就係太和火車站。景觀亦都可以望到好遠嘅山景。客房呢度有一個置頂嘅儲物衣櫃，呢度可以擺放一張3尺床。主人房有一張大床，亦都有一個梳妝櫃。浴室有窗，空氣流通，有一個浴室寶，採用企缸。最後我哋睇睇廚房。有提供雪櫃、洗衣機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。太湖花園位置優越，鄰近係太和火車站，由呢度行過去只需要數分鐘。附近有街市、食肆、酒樓，一應俱全。呢個單位業主意向係放租，有興趣嘅朋友請向世紀21宇田地產查詢。多謝。